我哋一齊同眾師徒信經，一、二、三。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的獨生子，因聖靈感孕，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三天從死人中復活。聖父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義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阿門。而家宣召，請大家起立。我哋一齊讀宣召詩篇113篇1至3節，1、2、3開始。你們要讚美耶和華，耶和華的僕人啊，你們要讚美耶和華的名，耶和華的名是應當稱頌的，從今時直到永遠，從日出之地到日落之處。耶和華的名是應當讚美的。好，請大家請坐。而家我哋請葉樹輝弟兄為我哋帶領詩歌。好，我哋而家低頭禱告。慈愛嘅恩主，愛我哋嘅神。我哋好感謝你，感謝你咧！我哋嘅一班弟兄姊妹能夠喺你俾我哋嘅講堂當中咁大嘅地方，主啊嚟敬拜你。主啊，我知道你一定喺我哋呢度當中接聽到每一個人有你嘅敬拜。主啊，就求你保守住每一個弟兄姊妹一陣間嘅陳述嘅講道，能夠明白到主你我哋講嘅説話，等我哋每一個人都能夠係得着聖靈嘅恩典帶翻屋企。主啊，我哋好感謝你。以上禱告奉主耶穌聖名求，阿門。而家請葉樹輝弟兄為我哋領詩。個主題就係讚頌、感恩同埋跟隨。第一首歌，呢一首歌係小宇宙。我
第一章，神是光，就有光。小小的宇宙，光陰的宇宙，小小參手歌，在遠古時候，小小的宇宙，遠遠不遠遊，看顧你，看顧我，無慮的大白晝，以下我只十架的心，成就我願意，受痛苦為我捨身，一生的傳奇後，小小的宇宙，遠遠那遠遊，愛世人總不變，情與愛不斷遊。多謝我哋嘅主，我哋第二首係歡笑感恩。多謝。人生多一拍手去讚頌，來用笑高聲唱，越過山越過海，它飄揚，主的風聲不因永生中長。我帶着歡笑感恩讚頌你，你是我天父，高舉雙手來同我，我輕快。主賜我們飲食，人生多一拍手去讚頌，來用跳來用笑高聲唱，越過山越過海，它飄揚，主的豐盛就不永收中長。感謝主。第四首係跟主天上飛。如果星眼看不見，是你心意你的笑臉。勇敢面對挑戰，不知因主的厚天，如今宣告神你指引，實踐真理快跑。
上能力與光陰，活出主基督的教訓。凡事更多謙卑，不再向自己，現今主天上飛。如暴雨不風起心裏嘅年紀，是你創造神氣。如今聽到神你指引，實踐真理，快跑前行，顯上能力與光陰，活出主基督的教訓。我哋要用重新嘅生命嚟活。如果眼睛能看得見，是你心意你的笑面，勇敢面對挑戰，立志跟主光看見。如今聽到神你指引，實踐真理，快跑前行，顯上能力與光陰，活出主基督的教訓。跟主天大飛，如暴雨不風起心裏嘅年紀，是你創造神氣。如今聽到神你指引，實踐真理，快跑前行，顯上能力與光陰，活出主基督的教訓。凡事更多謙卑，不再跟主天上飛，如暴雨不風起心裏嘅年紀，是你創造神氣。如今聽到神你指引，實踐真理，快跑前行，顯上能力與光陰，活出主基督嘅教訓。我哋要聽主嘅指引，努力讀聖經。第4首我哋特別揀俾即將洗禮嘅弟兄姊妹，呢首歌係尊貴嘅兒女。山中之主彰顯真愛，故烈之福萬顆，忠誠不變改。賜下救讓我成為神兒女，將尊貴心中喜樂滿載。山中之主彰顯真愛，故烈之福萬顆，忠誠不變改。賜下救恩讓我成為神兒女，將尊貴心中喜樂滿載。靠主的恩典，讓佢刻苦試煉，相信主逆境，仍自信在特權，及至多反省，信服主的引領，但偏偏警醒，抗拒誘惑，為神作見證。佢哋都係天父嘅兒女，生活尊貴個獨特又有趣。就算遇到個自己唔會氣餒，因為相信神傾向，主的點應對艱苦試煉，相信主逆境，仍自信在特權，達至多反省，信服主的引領，但偏偏警醒，抗拒誘惑，靠主的恩典。面對艱苦試煉，相信主逆境，
迎接中作特詞，特別多反省，信服主的引領，靠天天警醒，光佢有話，為神夠見證。我哋今年關懷堂個個都身處逆境，但唔好怕，我哋有主同在，有主嘅醫治，我哋有主嘅祝福。即將使你嘅弟兄姊妹，你哋邀請你哋嘅家人、朋友翻到嚟教會，一齊做神嘅兒女。亦都祝福大家成功洗禮，都交佢嗰個支持。好多謝葉輝弟兄演唱佢講嘅真係我一定啊，rap 得好非常好真係感謝主啊！依家請家俊。馬可福音12章29至30節。耶穌回答說：第一要緊的就是說，以色列啊，你要聽，主我們神是獨一的主，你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你的神。請大家低頭，我哋同心禱告。敬愛嘅主耶穌，感謝你嘅呼召，賜下心靈關懷堂俾我哋喺呢度崇拜。自9月份起，每個星期六，我哋都可以喺呢度崇拜。呢個係主你俾我哋嘅恩賜，我哋唔可以停止聚會，我哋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耶穌。求主你添加我哋信心、力量，常與我哋同在，讓心靈關懷堂聚眾越來越多。感謝主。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多謝黎家俊弟兄同我哋禱告，同埋讀經，同埋亦都多謝我哋黎家俊慧兒姊妹係為我哋翻譯嘅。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請我哋嘅主席陳尚偉主席同我哋宣揚神嘅信息。
好，感謝主啊！我哋咧越嚟越接近我哋嘅大日子啊，就係咧洗禮啊嚇！在座當中咧有好多位嘅弟兄姊妹啦嚇，準備洗禮，好感謝主，好感謝主。咁我哋都係特別地都紀念有兩位啦，因為身體嘅原因啦，暫時嘅消息就係佢哋都未能夠出席嘅，所以咧亦都同時亦都感謝啦，有一位咧就係經過神嘅帶領之後咧，亦都可以後邊嚟到加入。OK， 咁啊其實咧，我今日講嘅題目咧係我咁多次裏邊咧最難揀到講乜嘢，因為點解咧？嗱，上一次我哋就獻堂啦，咁獻堂我哋講嘅主要就係真係唔係一個硬件啊，係嘛？我哋獻咩？獻我哋嗰個嘅靈工啊，整體啊靈工。咁咧每一位咧就係活石啊，每一位都係活石。我哋要整個靈工咧係獻俾神啊，將來咧希望喺天國裏邊咧，我哋呢個心靈關懷堂呢個工咧都叫好好睇睇，唔會崩口崩鼻啲石爛晒咁樣，好嘛？咁啊〜下一次就洗禮喎，咁中間點樣咧棘住咗？咁究竟即係要講啲咩？突然之間講一樣好零零丁丁又好似好奇怪咁，咁咧差唔多咧，即係我要等到琴日6點鐘夜晚喎係，先至咧係走到嗰個嘅啟示出嚟啊，可以咁樣講喎咁樣。咁倒不如咧，我哋咧就將今次同埋下一次咧，都係圍繞住洗禮嚟到講嚇。咁圍繞洗禮，其實本身嚟講洗禮就唔會話講咁多次嘅。咁變咗咧，即係一陣間我哋就可以睇到啦，阿神點樣帶領我哋去學習有關於洗禮嘅經文，好嘛？好啦，首先咧，我喺度揀洗禮嘅經文嘅時候咧，發覺咧，原來咧洗禮嘅經文咧喺聖經裏邊咧解釋洗禮嘅就唔多，解釋啊好少啊，其實係好少啊，所以咧我咧又試下啦，我唔係話去抄人哋不過我想試下睇下其他普遍教會或者即係好多呢個基督教界裏邊洗禮佢哋講咩經文嘅咧。咁個 AI 咧就話俾我聽咧，就係羅馬書6章3至4節，即係2節，哇！咁當然呢個我哋都好熟㗎啦，即係唔使講啦，係咪？即係經歷咁多次洗禮，我哋都見到都係咁樣。咁好啦，咁 OK。但係不過咧，我自己個睇法咧，學聖經咧就唔好咧就淨係即係2節，即係唔好淨係2節，因為你淨係2節，你可能第一有機會可能係叫斷章取義啦。第二咧，我哋英文講嘅 miss the big picture， 即係整體嗰樣嘢你睇唔到個整體，即係尤其是咧，可能真係將神咧嗰個整體嗰個原意我哋掌握唔到嘅，所以咧我咧就嘗試咧就將呢一個羅馬書6章淨係睇3、4節變為咧就睇晒成本羅馬書6章啦咁樣。咁當我睇嘅時候咧咁我就醒翻起咧，即係講下自己研讀羅馬書嘅經歷。對我嚟講係好感恩嘅，真係嗰次嘅經歷，就係咧10幾年前當我咧就同屋企人一齊咧就去到 Florida 最出名咧就係嗰個迪士尼樂園啦，係咪？咁咧當其時咧，我太太啦、阿仔啦、個女啦，同埋咧我嘅阿姨仔就4個人咧，就係都要玩迪士尼。咁就買嗰啲叫咩券咩 pass， 唔係 one day 幾日嘅 pass， 幾日嘅 pass， 因為 one day 你 one day 逐日買就好貴㗎嘛。咁咪就哇係啦，玩盡佢。哇！就係我嗰陣時好細個㗎啫，我仔好似咁高到㗎咋，而家咁高㗎啦，已經10幾年前。咁我哋孤寒咧，哇！你咁貴嘅，成千幾2千蚊一張咁嘅 pass， 我唔去。其實我另外一個意思，我帶咗本聖經去，
其實我好想安靜時間嚟到睇聖經咁變咗你嗰日咧，我咧就做咗24孝老豆，朝頭早咧就車佢哋去迪士尼，就咧朝頭早起身整早餐，跟住車佢去迪士尼，跟住我翻酒店就睇聖經。係啊，酒店睇聖經，咁自己咧就買兩隻麵包食嘅啫。咁夜晚黑黃昏咧，迪士尼散嗰陣時又走過去車佢哋，咁仲有咧翻嚟再煮飯。咁中間晏晝咧就10點至5點到啦，4、5點咧就可以自己研經，之後咧足足1個禮拜就係淨係睇羅馬書，淨係睇羅馬書。因為咧我睇嘢咧，唔知都又係講翻我啲問題啦。就係咧我睇完前頭即係我啲閱讀困難就咁。睇完前邊睇到後邊唔記得前邊睇咩，所以咧係要睇完，哇！逐章睇幾次，跟住睇第2章睇幾次，將成本羅馬書睇，咁咧終於俾我明白到一啲道理，明白到咧原來有好多人都誤解咗保羅，以至到咧我認為真係講解錯咗啲嘢。對於律法恩典嗰啲嘢，因為佢真係誤解咗保羅唔知係咩原因啦咁所以咧講翻羅馬書嘅時候，我一下諗起嗰啲嘢咧，我就浮現翻我嗰陣時嗰個理解，因為由嗰陣時我得到個理解咧，到今天我冇改過嘅，即係我冇嘢推翻到我自己認為需要改OK， 當然即係人要謙卑啦，係嘛？直至到即係有啲新嘅睇法同埋神嘅啟示領受唔同嘅時候先至去改。好啦，咁樣咧，咁所以咧，我今次咧就係咧，唔係淨係講2節經文，係主要係將羅馬書嚟到去同大家嚟到去講解。羅馬書裏邊咧，咁我今次咧就係講咧洗禮嘅含義咯，係嘛？跟住咧就下一節咧講新造啲人。喺羅馬書裏邊咧，其實咧都係2度咧，佢都6章咧都係有cover 咗嘅。好啦，咁樣咧洗禮嘅含義裏邊咧，咁我今日咧同大家要講咧就係、首先第6章保羅點解喺第6章引用或者解釋洗禮咧？點解佢要喺嗰度即係要講洗禮呢樣嘢？成本新嘅聖經幾乎冇乜人去講解洗禮嘅意思嘅。只係知道有啲引用，有啲就係叫做對叫做借鑑啦但係幫你好少去解釋洗禮。原來咁浸落去起身或者係咩意思咧咁樣咁點解保羅要咁講嘅咧？點解要喺嗰度要引用或者解釋呢樣嘢咧？第二咧就係、好啦，第一就係點解佢要咁做？第二就係、究竟佢嘅權威性嘅解釋係乜？好嘛？今日咧係你哋瞌眼瞓咧係好正常嘅，因為今日講嘅係好理論化嘅嘢下次咧，即係好多人咧係唔中意聽理論嘅但係不過咧，既然今日講咗揀羅馬書6章，咁我都要講埋啦，因為咧係在座當中，我覺得裏邊有啲嘅理解咧係好重要對於我哋嚟講當然每個人佢嗰個程度係唔同啦，佢對於佢嚟講或者唔重要㗎，係咪？但不過對於我或者某些人咧係好重要，好嘛？好啦，咁點解保羅點解要講講洗禮咧？原來咧佢唔係好想講，佢唔係為咗想講解洗禮而講喎，佢唔係為咗講解洗禮而講解洗禮嘅喎，其實佢係想運用洗禮嘅權威嚟到去駁斥一啲人，佢係運用洗禮嘅意思係乜嘢嚟到駁斥一啲人對保羅自己嘅正道啦，或者講述嘅斷章取義，基本上佢係用洗禮嚟到壓翻住嗰啲人，可以咁講，好嘛？咁究竟嗰啲人有咩斷章取義咧？咁樣好嘛？好啦，咁你所以咧，本羅馬書就係咁樣啦。跟住咧到後卷咧就講如何落實
洗禮意義嘅新生命，好嘛？好啦，咁我哋就睇一睇啦。OK， 好啦嗱，啲人斷章取義啊，保羅啲咩嘢咧？其實咧就係由羅馬書咧就要講律法啊、恩典、律法、恩典、律法、恩典、律法、恩典，好多咁多。咁其中一段啦即係呢個，因為講好多啊，我只係抽一段啫，就係喺6章之前嘅5章20節，就保羅就話律法本是外添的，叫過犯顯多，只是罪在哪裏顯多，恩典就更顯多。嗱，當你哋聽到嘅時候，罪越多，恩典就越多。當你聽到呢個時候，你個反應係咩啊？嚇？係啊，有啲人原來咁講喎。咦？咁為咗彰顯神恩典多啲，我咪犯多啲罪？真係有人咁樣講啊！真係有人咁樣講啊！當其時保羅就面對一啲人咁樣話㗎喎。咦？既然保羅你自己講話罪越多，恩典就越多，咁我咪繼續犯多啲罪，咁神咪仲多恩典？保羅就係要駁斥呢啲咁嘅論據。唔單止保羅以前有人咁樣講，即係保羅嘅年代，今天都係有人咁樣講，係咪啊？或者即係類似咁樣講，好嘛？所以點解我覺得今次講咧係重要就咁解？因為咧唔係淨係涉及保羅當其時嘅啲人咁樣斷章取義嘅，今天都有人去咁樣去理解呢樣嘢。其實好簡單，我哋唔應該咁樣理解嘅。記唔記得大家咧？曾經有一個耶穌當其時咧有一個婦人即係耶穌已經講咗幾次話佢會再被釘十字架。有一個婦人咧就挨埋喺耶穌嗰度就哭啊，係咪啊？哭咧就滴咗眼淚落去耶穌隻腳嗰度，跟住佢就用頭髮嚟到抹耶穌隻腳，跟住法利賽人就翹埋雙手，唔知有冇翹埋口講嘅，就話咧呢個人唔知唔知，其實呢個女人係一個大罪人咧。佢心裏面咁講：你耶穌你知唔知呢個女人係一個大罪人？咁所以耶穌就答翻佢就話咧欠債越多嘅人，如果我赦免你越多，你係咪愛得越多啊？大致上一個咁樣嘅，你欠債少嘅人，你自然會愛得越少啊，係咪啊？其實耶穌講嗰個嘅比喻啊，欠債越多，赦免越大，你就愛得越大。其實耶穌就係想講呢樣嘢啫，就好似保羅咁樣講。咁如果係咁，你咁樣講法，我欠多啲啦，耶穌咁樣，咁樣我咪愛你多啲啦，係咪咁樣啊？有人會咁樣講喎，即使有人對保羅，不過咧又唔覺有人夠膽趌耶穌喎，因為耶穌權威大啲，保羅就有人趌佢啦，係咪啊？罪越多，恩典就越大。其實將意思即係話咧，有啲人佢係真係犯過嘅罪係大過某些人，神咧就無論你犯幾多罪，我都可以赦免你。其實個意思就係咁樣啊嘛。我曾經聽過有啲嗰啲殺人犯啊，係咪喺監獄裏面悔改啊？咁我相信在座當中有冇殺過人啊？你哋冇啊？曱甴有殺過啫，人冇殺過。咁係咪即係佢坐喺監倉裏邊嗰個罪大過我哋？我相信都係啦，我哋都唔會去到咁心狠手辣。咁係咪對於佢嚟講嗰個恩典越大，對於我哋嚟講恩典越細？唔通話我因此我走去殺人啊？唔係咁樣啊嘛，係咪？竟然會有人咁樣講，係咪啊？咁啊就所以咧，保羅咧就喺6章嗰度開始駁斥嗰啲人啦。6章第一段咧，其實我哋頭先講洗禮就係第3、第4節啫嘛。第1、第2節咧就係駁斥嗰啲人嘅，先至再將洗禮拎出嚟講。所以佢用洗禮嚟到去鎮壓住嗰個權威。耶穌咁講嘅，差唔多係咁講，好嘛？佢究竟駁斥啲咩嘢咧？佢就話羅馬書6章1節佢話：
這樣怎麼說呢？我們可以仍在罪中叫恩典顯多嗎？就係有啲人咁樣講啦。既然你話罪越多，恩典越多，咁我咪可以仍在罪中叫恩典更加多啦，係咪啊？啊，保羅就話有啲人咁樣講。保羅點講啊？好響亮咁駁出法咩啊？大家一齊讀，係咪啊？可唔可以啊？唔可以。點解咧？我們在罪中死了的人，豈可仍在罪中活着呢？所以佢解釋咩叫罪中死了，係咪啊？呢個就係保羅好清楚咁樣講，你哋誤解咗啦，好嘛？講一次唔夠，15節再講一次，6章裏邊講過2次。好啦，15節點講啊？又係解釋恩典律法之後，佢話：這卻怎麼樣呢？我們在恩典之下，不在律法之下，就可以犯罪嗎？可唔可以啊？因為反正你都赦免我咯，咁我咪犯多啲罪咯，係咪可以咁啊？大家一齊讀，係啦，斷乎不可。我哋千祈唔好真係自己愚弄自己，或者被人愚弄，好嘛？恩典律法顯得越多，顯得少，等等呢啲嘢嚟到去推論話，我哋犯多啲罪，咁你神你咪更加顯得你偉大恩典，唔得嘅，好嘛？咁佢咧就搬洗禮出嚟解釋點解唔得，好嘛？咁所以咧，我哋咧就進入學習洗禮嘅意思係咩啦？好嘛？所以保羅咧就喺呢幾節裏邊就解釋洗禮嘅意思，可唔可以俾杯水我？OK， 好啦，就係保羅對洗禮嘅權威性嘅解釋。好啦，咁首先我哋睇睇洗禮係點嘅先。見唔見到呢個人點樣？浸在水中啊！呢個咧係最呢個正統啊，係嘛？佢向後咬喎，唔係話咁呃你添喎，向後咬喎，好嘛？跟住起翻身咧，就咁樣起翻身，係嘛？就咁樣，好嘛？嗱，咁我哋先睇下向後咬係代表咩？sorry啊，似咩啊？瞓喺度，似個棺材啊！似唔似啊？猜過你啊！唔係猜過你啊？係嘛？真係咧，佢就真係好，就係好似瞓咗入呢個墳墓咁樣，係嘛？跟住咧就起翻身，就係一套連環嘅動作，就係代表咗洗禮嘅意思，好嘛？咁文字嚟講係點樣咧？我哋睇睇，好嘛？文字嚟講，咁啊讀經文咯喎，今次啊，咁啊讀1至11節，好嘛？今次我哋講1至11節，一齊讀好唔好？這樣怎麼說呢？我們可以仍在罪中叫恩典顯多嗎？斷乎不可。我們在罪上死了的人，豈可仍在罪中活着呢？豈不知我們這受洗歸入基督耶穌的人，是受洗歸入他的死嗎？歸入他的死嗎？記唔記得？瞓喺度嗰個係咪啊？所以我們藉着洗禮歸入死，和他一同埋葬，好似瞓入個墳墓咁樣啦。原是叫我們一舉一動有新生的樣式，像基督藉着父的榮耀從死裏復活一樣。起翻身嗰下就係一個新嘅樣式，係嘛？
瞓喺度就好似埋葬死咗，起翻身嗰下就係一個新嘅復活嘅樣式，好嘛？好啦，咁你再解釋嘅話，第5節嚇，我們若在他死的形狀上與他聯合，與他聯合咩意思啊？同佢即係好似啊，係咪啊？即係洗禮個儀式就係話我在佢死嘅形象就係耶穌被裹屍布放入去墳墓裏面嗰個形象，頭先講嗰個洗禮嗰個形象，同佢相似聯合，也要在他復活的形象上與他聯合。所以由呢度咧3、4、5節，我哋成日都讀嘅3、4或者讀埋5節，就係講緊一個死一個生，係嘛？一個死一個生，係嘛？似佢嘅死，亦都似佢嘅生，係嘛？咁佢點解啦？咩叫似佢嘅死？咩似佢嘅生咧？咁係點樣咧？好啦，咁我哋就睇啦，再讀經文嚇。因為知道我們的舊人和他同釘十字架，使罪身滅絕，叫我們不再做罪的奴僕。因為已死的人是脫離了罪。嗱，咁嘅意思就係咁啦，與佢死嘅形象聯合，其實嘅意思即是話咧，我哋嘅舊人啊，原來咧佢講緊有舊有新喎。嗱，我一陣再解釋下啦。我哋嘅舊人同主耶穌一齊釘在十字架上，瞓喺嗰個水裏邊。撞入個水啊！今次唔係用個墳墓啦，水就係一個墳墓啦，代表撞入去係主要係為咗咩啊？釘死咗咩啊？罪啊！釘死咗我哋嘅罪，好嘛？叫我哋釘死咗，跟住點啊？就我哋唔會再做佢嘅奴僕啦。你知道有啲人咧係做罪嘅奴僕係唔自由到嘅，即係唔做唔得嘅有啲。係嘛？譬如有啲係酗酒啊，或者咩嚇，即係戒賭啊嗰啲，好多呢啲係嘛？係唔做唔得嘅，好似奴僕一樣，係咪啊？咁我哋主耶穌，我哋嗰個過程就釘死我哋嘅罪身，好嘛？當我哋釘死咗個罪嘅時候，當作為好似一個死人咁樣咧，就可以脫離咗個罪啦。基本上個解釋就咁。佢係咪凍啊？佢好似哦 ，OK， 因為係啦，佢上一次即係身體麻麻地又發凍。好啦，我哋再讀埋第8節。我們若是與基督同死，就信必與他同活。好啦，前邊就講死啦，後邊咧就講活啦，好唔好？因為知道基督既從死裏復活，就不再死。死也不再做他的主了，他死是向罪死了，只有一次；他活是向神活着。所以咧，佢講我哋喺同基督嘅死嘅形象上邊，同佢相似。當我哋起翻上嚟嘅時候，亦都要同基督復活嘅形象相似。換句話講咧，即係話咧，佢解釋咧就話，當基督葬埋入墳墓裏邊嘅時候，就將全世界嘅人類嘅罪孭晒上身，同葬咗入去。當神拯救佢起身嘅時候，基督仲話冇呢個罪啊！嗱，瞓咗嘅時候佢孭咗呢個罪，起身嘅時候就冇啦，係嘛？咁咧，再活落去嘅就唔係一個罪身啦。就係一個冇帶罪嘅一個嘅活人，所以咧，我哋要與佢冇帶罪嘅一個活人咧相似，係嘛？所以當我哋浸完起身嘅時候，我哋就唔好再帶有罪啦，因為我哋已經脫離咗罪，將罪釘死咗啦，好嘛？咁第11節咧就話咧，呢個解釋洗禮嘅意思。第11節就講我哋個態度要點樣，跟住12、13之後就講我哋嘅行為要點樣，好嘛？呢個態度就話
我哋嘅態度就係要向罪，我哋都要睇自己係死嘅。向神喺基律裏邊，我哋睇自己係活。換句話講，當我哋經歷洗禮，我哋嘅態度就係我哋同罪已經係脫離啦，已經同佢 say goodbye 啊，拜拜啦，係咪啊？當我再活下去嘅，就係一個新嘅人，好吧？好啦，咁我哋咧可以睇睇啦一啲嘅圖片啦，解釋一下。有啲人咧中意揸住個十字架嚟到去浸嘅，揸住十字架掣咧，其實代表咩啊？頭先有一個經文話，我哋嘅舊人啦，同基督同釘十字架，係嘛？有啲人哭知會唔會今次有啲人揸住個十字架嚟到去浸？我唔係浸啊，我哋係灑。其實個儀式就係個儀式啫，因為喺我哋嚟講係實在有個限制，係咪啊？做唔到浸啊！好啦，嗱呢個瞓低嘅，我今次就解釋啦，係舊人與基督一同埋葬，起翻身嘅，好似基督復活一個新人一樣啊！就要同舊人脫離啦，舊人嘅罪釘死咗啦，你唔通仲孭翻佢上嚟咩？當你起身嘅時候，繼續孭翻佢上嚟咩？唔係嘅。好吧，嗱，我哋咧用翻啲心靈關懷協會嘅一啲嘅圖啊，小朋友嗰啲，好嘛？教人哋點啊？我個心就黑罪啦，就因着基督嘅十字架，我哋咧就將佢咧埋藏咗一齊，就係咧我哋洗禮嘅時候，同基督同釘十字架，我哋嘅舊人，跟住點啊？新人係點啊？活出新嘅樣式。新嘅樣式咧，就當然多多祈禱讀經啊等等啦，係咪？好多嘢，我哋可以慢慢講。好吧，好啦，咁我用文字嚟咧綜合一下，即係阿保羅嗰個觀點啦，有關於嗰個洗禮嘅意思，即係唔好嫌我沉啊嚇，都係講洗禮其實係咧，如果我哋根據馬太福音28章19節咧，可以翻譯為咧歸入三一真神，即係聖父、聖子、聖靈嘅名下。我哋咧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嚟到去同佢施洗，亦都可以翻譯為咧歸入父子聖靈嘅名下，得唔得？呢個馬太福音嗰度講嘅。嗱，咁歸入佢啊嘛，就歸入聖子嚟講咧，可以歸入佢嘅死。亦都歸入佢嘅心，係嘛？我瞓低落水嘅時候就歸入佢嘅死，就釘在十字架上，起翻身就歸入佢嘅心，就係一個復生嘅人，好嘛？缺一不可，係嘛？即係你嗰個舊人唔死，你又冇得復生，缺一不可。舊人就釘死咗，先會有個新嘅人復生，係缺一不可。歸入佢嘅死，亦都歸入耶穌嘅心，好唔好？好啦，至於再歸入佢嘅死咧，就係代表我哋嘅舊人向罪而死，仲做唔做罪嘅奴僕啊？唔做，所以話仍然可以犯罪，斷乎不可。講得好清楚，2次講咗，斷乎不可，好嘛？好啦，歸入佢嘅心就點咧？成為新造嘅人，我哋向神就一舉一動有新生樣式，即係好似呢個小朋友咁樣，一舉一動我哋個新生命嘅樣式。舊人就咁樣已經埋葬咗啦，新人就一舉一動新生嘅樣式，好冇？好啦，咁最拉尾咧都係解釋，其實保羅就係藉着洗禮嗰個傳譯嘅權威性，因為個個都係屈服，唔係屈服，個個都好服耶穌定落嘅聖餐同埋洗禮㗎嘛。如果你都唔服嘅話，你可能根本唔可以叫基督徒咯，係咪？當保羅拎洗禮出嚟講嘅時候咧，你就唔可以再斷章取義話可以繼續犯罪啦，咁顯得神嘅恩典仲多，咁我即係都叫話
高舉咗神㗎啦，我犯多啲罪，都唔可以咁樣啊，係嘛？好權藉着呢個洗禮啊，係壓住啲人啊，一錘定音。我哋唔好嗱，咁就即係我哋咧就唔應該再糾纏喺研究恩典啊、律法嗰啲辯論裏邊啊，糾纏喺度辯論啊，就錯誤咁認為咧，我哋仍然可以活喺罪裏邊啊，唔應該。首先我哋嘅觀念唔好咁諗先。下一次我哋講保羅係解釋或者咧點樣我哋可以活出呢個新生命，而嚟到去真真正正咧落實同罪脫離，好嘛？咁呢個就喺我哋下一次嗰陣時講，好唔好？好啦，咁樣咧，我咧就今日咧就基本上係講到呢度啦。就係講翻第一洗禮嘅經文唔多啦，解釋洗禮嘅經文更加少啦。原來咧，本來唔係保羅唔一定係為咗解釋洗禮，而係佢搬洗禮出嚟，壓翻住啲人，唔好俾人哋去咧就斷章取義，好嘛 ？OK， 好，咁啊，我今日講嘅經文咧係到呢度。願上帝咧祝福佢嘅話語。好多謝陳超同我哋分享呢個信息。咁我哋好快就有啲弟兄姊妹洗禮咯喎。哎呀，知唔知道咩叫洗禮啊？知唔知道咩叫洗禮啊？知啦啩？知啦啩？知咩叫洗禮啊？係啦，即係表示咩啊？係即係同罪浸咗佢，浸死咗佢，然之後點啊？跟住同主一齊復活係咪啊？復活咗一個新嘅人。係啊。係啦。好啦，咁我哋等9月5號啦，你浸禮啊，多啲人嚟睇你浸禮啦，知唔知啊？好啦，跟住我哋依家家事分享啦喎，咁我哋感謝神啦，9月開始，我哋就逢星期六心靈關懷堂咧都會開嘅，早上10點半至11點咧，11點半咧就有主日學，主日學之後咧我哋就有午餐，下晝2點半至3點40分有見證會，有聖餐、祈禱會同埋崇拜會嘅。咁我哋下次嘅聚會咧就係9月5號下午2點至4點，心靈關懷堂嘅第1屆浸禮。請大家咧就係拎多啲見證集翻去咧，邀請你哋嘅朋友嚟睇你哋浸禮。9月5號知唔知啊？好多人啊！係啊，越多人越好啦，都係你嘅見證洗禮又一次啊嘛，知唔知啊？多啲人就好啲嘅。好啦，我哋而家祈禱低頭。天父，求你賜我哋心靈關懷堂嘅人數不斷咁樣增加，使到係我哋呢度更多人嘅靈命能夠增長，同時令到每一個弟兄姊妹都能夠有身體嘅健康，聖靈咧亦都充滿。主啊，我哋好感謝你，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請大家起立，我哋而家唱3一頌。等一陣㗎。
我哋就由陳主席同我哋領唱啦。1、2、3，開始。普天之下萬眾萬民，齊聲讚美父子聖靈，三位一體同榮同尊，萬有之源，萬福之本。跟住落嚟，我請陳主席為我哋祝福同埋唱阿門歌。好，我哋咧係低頭咧係接受祝福。願我父嘅慈愛、主耶穌基督嘅恩典、聖靈嘅團契同大能力與我們同在。阿門。好，我哋唱阿門頌。